驚啊！我而家。你驚我仲驚。前方进入流动测速路段，限速120。恶心的。咁呢嚿又着高啊？唔係。唔係咩？仲要再高啲？嗯。哇！呢個位斜。成件衫都係泥。行到長城最上嗰個位呢，佢有另一條路可以落返嚟，就唔使行得咁辛苦、咁危險。呢度係水門，係原璧長城當時呢度係攞嚟攻城嗰時用嘅。呢間呢就係我哋喺嘉峪關 book 嘅酒店，叫做 Super 8。咁呢間酒店呢都好新淨，幾企理嘅。咁你可以瞓到3個人嘅，價錢呢就好平，大概係360幾蚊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呢啲咧係9月中嘅時候，咁都 OK 嘅，幾利。但我想話呢，唔知點解呢，嗰啲酒店呢好多都唔整啲位俾人哋掛衫嘅呢。咁啲人沖涼掛衫，話喺邊度呢？咁擺毛巾又擺喺邊呢？雖然你話可以擺毛巾擺喺呢個位置度，呢個手柄度，但係我覺得唔乾淨咯。我哋先喺依邊嘅玻璃門嗰度買咗飛，跟住呢就將飛佢包埋呢個觀光車，咁我哋就坐觀光車就可以入境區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去呢個嘉峪關呢，我哋就係夜遊嘅，因為夜遊呢就有啲燈光 show 嗰啲，咁就夜景就靚好多。咁你哋日頭嚟嘅話呢，個價錢都係唔同嘅，夜遊價錢會比較貴一啲嘅。呢啲都唔係溫泉水嚟喎，好靚喎，好係啊，好鬼香啊！你着住先啦，你着衫先啦。咁香嘅呢啲花，係咯。呢度呢就係到達呢個關城嘅位置啦。诸位宾客，在下守城将军冯胜。如今正逢太平盛世，政风人和，国泰民安。今日八方宾客云集，游览我明朝天下第一雄关。圣上有旨，王侯将相、文武百官与民同乐。众将士听令，开元奏乐迎宾。各位宾客，里边请。嘉峪關呢有天下第一雄關之稱，咁佢喺明代嘅時候已經建築，而家已經成為咗世界文化遺產。目前長城保存最完整嘅古代軍事堡壘。呢個好有嗰啲睇戲嗰啲城牆 feel 咁啊！平時好似打仗嗰啲咧，喺呢度嗰啲，呢度係攻城咁樣，防止人哋攻城咁樣咧。
端石之躯，中华儿女以血肉之躯守护家園。呢個位呢，就係成日啲皇帝或者啲妃嬪。呢度呢就係七彩丹霞嘅景區啦，咁景區出邊呢，都好多嗰啲鋪頭仔賣下啲手信啊嗰啲嘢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進入七彩丹霞景區嗰度呢，咁要搭呢個擺渡車，咁佢啲觀光車呢，就會車你去唔同嘅位置落車嘅。第一個站到咗呢，呢度呢就係仙園台站啦。呢個站落嚟呢，你已經見到好七彩嘅顏色，係好靚嘅。咁嘅係咪？用我那個，你用我那個啊？仙園台站呢，呢度有個樓梯呢，可以上去，行上去呢，就可以睇到呢邊嗰個高嘅景觀啦。然之後咧，再去第二個站咧就係雲海台。呢個站咧就最多嘢嘅，有餐廳、有商店，跟住遊覽就由呢度上去。雲海台咧要行一段路，全部都係斜路，咁就可以上到去上邊呢個觀景台噶啦。呢度就係雲海台啦，嚟到呢度呢，見到好多層層疊嘅彩色嘅山喺度。咁呢啲山嘅形成呢，係因為雨水啦、落雪啦、乾竭啦、侵蝕啦，去形成嘅顏色嚟嘅。其實成個雲海台呢，佢個範圍呢係好大嘅。哇！呢個位好靚，呢個位。你見到啲顏色咧一畫畫咁，好彩色。呢度最上到嚟再高啲嘅位咧，有好多個觀景台啊！呢個位係好靚嘅。呢幾嚿咧就話係眾珍拜佛，但係我咧就睇唔明點樣樣眾珍拜佛。咁呢幾嚿嘢咧係已經有1億3700幾年前而形成嘅啦，已經。第三個站咧就係七彩感受台。咁呢個站咧，如果你離遠望嘅話咧，就可以睇到呢個絲綢天路同埋赤壁長城嘅。呢個咧就叫做絲綢天路，你睇佢成條路一路通過去，幾靚。呢度咧本身係一個湖嚟嘅。咁咧，由於呢個岩石嘅變化啦，跟住地積層咧，咁就升咗上嚟，咁就一路咁樣升高咗，咁然之後咧就形成咗呢一個岩石升到上嚟咁高啦。咁啲顏色咧就係因為嗰啲大量嘅碳酸，咁啊演變而成呢啲顏色嘅。呢個站呢，就係七彩丹霞站，呢個係最嬲尾嘅一個站，亦都係第4個站。
呢個站咧顏色咧係最豐富嘅，都係演練。顏色咧最靚咧就係呢一個站。咁呢個站咧有啲人咧就會喺度影日落、等日落嘅。呢個位啊係最靚、最彩色嘅位置嚟嘅，你見到？呢個位咧叫神明氣火，中間一個位咧就似一條龍咁樣打橫咁瞓喺中間嗰度。